搞笑。咁樣睇我啲牙齒好似好整齊咁。嘿，hello，hello 小峰，好啦，整翻原始先。hello，遠啲先。我今日有啲唔舒服，其實，但係就都 OK 嘅。我係食完嗰個飯，發現自己唔係好舒服咯，係女仔嘅唔舒服，大家明啦。哇！病咗啊！病咗幾日？病咗好多日。Hello，早晨，早晨，係。本身今日係要同大家見面嘅，但係就突然間主辦嗰邊取消咗，實在太唔好意思啦，所以就想開翻個 live 去同大家傾下偈。我肥咗好多啊！自從去完個日本，其實去日本前我已經肥咗好多啦，跟住點知去完日本就更加肥。我又要再努力啲減肥啦，不過要等我呢個女仔嘢嚟完之後先至可以再減。Hello， 好多朋友入咗嚟啊！開心，多整個靚啲嘅 filter 先。呢個幾靚啊！聖誕節去咗邊度玩？聖誕節去咗返大陸。唔肥，好肥。其實我係攞咗啲頭髮嚟遮住咗塊面咯。我今日化妝嘅時候都發現自己真係肥咗好多，所以我就發現應該係要減下嘅，稍微減少少。Hello，本身係想研究一個新嘅妝容，但係真係太痛啦。本身我係化到一半，跟住同朋友落咗去食飯，跟住呢，因為我朋友呢今日收早，佢而家轉咗份工呢，佢今日有得收早。我最好嘅朋友，跟住就同佢一齊食咗個 lunch。覺得食飯一啲都唔覺得好肥啊！我依家又肥咗啦，去完個日本之後又肥咗啦，係啊。然之後我而家上鏡，我想離遠少少先，大家欣賞下我嘅公仔。Thank you，多謝你啊！係咪嗰日喺上水廣場入坑嘅先？5分鐘都好啦。哎呀，咁識講嘢嘅。喂，唔好啫聲啊 ！V 妹妹 V 妹妹。2026年有幾多隻新歌？暫定嘅話2首，希望可以出多啲。依家嚟緊月尾就會錄1首，透露下俾你哋先，睇下先。嗨嗨，
咁啱睇到嗰日嘅 post，哦，嗰日嘅 post，咁你係咪你係聽到我唱歌啊，定係睇到啲相啊？本身係有啲 show 嘅，但係都取消咗。嚟緊我會出2首新歌嘅，咁一首呢就係舞曲啦，要跳舞嘅；一首呢就係勵志嘅歌。呢首我都會幾有信心，因為我好想帶一首勵志少少嘅歌俾大家鼓勵下。暫時未有，因為有幾個 show 都突然之間呢冇咗。Hello，豪哥，我哋可以同阿豪哥打個招呼啊！因為我首新嘅勵志歌呢，我揾咗林若寧老師填詞，我自己就講咗一啲故事俾佢聽啦。我就想講一啲用自己嘅故事去鼓勵人哋。MV 男主角係邊靚仔？你講咩啊？我哋嚟緊可能都會有一個男主角嘅，唔知啊，諗緊會更加靚仔嘅喎。我嘅朋友之中其實都有好多幾靚仔嘅朋友。Hello， 大家好嘛？新歌揾2分人做男主。我自己識嘅朋友唔係好多啦，咁可能要佢哋自己去講下話想唔想佢哋拍，跟住先至會邀請啲身邊嘅朋友。知道豪哥，拜拜。哇！睇下我嘅老師嚟咗睇我直播，好開心啊！我發現呢個 filter 都幾靚㗎喎。咦？好似啲皮膚好好咁，其實係朦咗咯。你哋睇係咪好朦啊？嚟緊都會想繼續拍下啲 cover，你哋會想聽咩歌呢？大家可以留言同我講下，或者可以私信我都會睇到嘅。2026年，我都希望可以，因為其實我都會提早慶祝生日嘅。除非同屋企人，因為我屋企人就會幫我搞生日，咁亦都會想我同啲老師關係繼續 keep 好啦，所以就會同啲藝員朋友啊，跟住同埋老師一齊慶祝生日。咁我都會邀請，就算新識又好啦，舊認識嘅都會邀請。咁如果佢哋得閒，就梗係會嚟啦。但有陣時有啲佢哋都好忙，所以就會冇辦法一齊慶祝。但係如果話同 fans 一齊慶祝，梗係好開心啦。咁就睇下後援會唔會安排到啦。同埋亦都希望嚟緊會儲多啲唔同嘅粉絲啦。寶貝咧，寶貝咧，寶貝咧。寶貝，喂！我而家成日，就算無論係喺 IG 直播定係以前做直播主嘅時候，成日都要揾寶貝，好搞笑。寶貝，寶貝啊！唔知去咗邊啊？喺出邊跑下。寶貝7歲生日啦！其實佢生日我唔係好開心啦，因為感覺好似佢越嚟越老。我會好唔開心啊！我驚啊！你唔會驚嘅咩？
好驚啊！你咪掛住吉吉嘅咩？吉吉。因為其實我啲狗仔比較怕生保，除咗黑色嗰隻，其實黑色嗰隻叫 Lacy 啦，但係黑色嗰隻都有啲怕醜。一開始接觸嘅話，但係耐咗之後咧，佢就會開始反肚俾你摸啊，熱情。我今日咧本身諗住同我個朋友咧去做直播，即係同佢一齊去傾下偈啊，咁樣互動下俾大家睇下嘅。但係佢突然間要做嘢，我有陣時都唔覺得自己好好嘅，有陣時我又覺得好似對佢哋忽略咗，即係可能我本身係得寶貝一個嘅啫嘛，跟住自從養咗 Lacy 同吉吉之後，就好似忽略咗寶貝好多咁。我有陣時都會睇翻同佢哋以前嘅片啦，跟住就覺得啊好慘啊！佢以前係好活躍啊，跑嚟跑去好開心噶嘛，跟住依家就可能佢自己又老咗好多啦，跟住就唔跑。請不要走，大家中意請不要走多啲定係咩啊？定係呢個我們的完結篇呢？其實本身呢，今日嘅 show 呢，咁最後尾係 cut 到得翻，淨係唱一首歌啦。咁我就喺度困惑緊啊，唱請不要走好啊，定係我們的完結篇呢？因為我發覺都有啲粉絲咧係好中意聽請不要走，咁亦都有好多人覺得我們的完結篇真係好好聽啦。係啊，所以就困惑嚇，我肥咗好多喎，我肥咗勁多啊！其實前排咧，我係瘦咗好多嘅。前排可能你哋睇相都有發覺嘅，但係咧，我近排咧又肥翻啦。我呢一個月12月同埋1月12月係咯，我12月又肥翻啦。我就11月係好瘦嘅，因為我係咁做運動。睇嚟我之後又要再做翻運動。我 keep 唔住啊，因為我係好中意食嘢咯。我就算我前2個月去日本啦，跟住哇，我食咗好多好多好多嘢，同埋我唔係淨係齋食嗰啲好，即係嗰啲唔係話好肥嗰啲肉。我唔係齋食肉，我係食飯啊！我仲要係朝早食飯，食一碗飯，晏晝食一碗飯，夜晚又食一碗飯喎。眼袋好嘅，呢啲叫臥蠶咯，好唔好啊？識唔識㗎？真係啊！搞到想捽一捽佢添。你咁樣講完之後，係畫出嚟㗎。咦？但係呢個 filter 有咧，呢個 filter 就會冇咁明顯啦。嗰個 filter 勁啲。哇！哇！好得意啊！好搞笑啊！好搞笑啊！算，你唔好玩啦，陣間。呢個叫臥蠶咯，好唔好啊？其實我係畫出嚟，唔係，其實我有少少，但係我化妝咧，我就會再畫深少少。你哋笑緊，我忍唔住笑。跟住我化妝就會再畫深少少咯，但係係咪真係有啲深咧？其實係個 filter 問題咯，我明明話都自然嘅喎。係咪啊？日本啲米咧好好食啊，好煙韌嘅喎。但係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我食極咧個下巴都係好尖嘅，跟住咧塊面咧就會脹呢度咯，所以我先要減肥咯。跟住咧，我前排未出席嗰個上水廣場嘅活動嘅，跟住咧阿堅咧用嗰個原相機嚟影相啦，跟住我就話佢 send 翻俾我嘅時候，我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 P 下？跟住佢話
你咁靚使乜 P 啊？你想 P 咩啊？跟住我就話你幫我 P 到個下巴冇咁尖。佢話人哋明明都成日想 P 尖呢個下巴，你想 P 得冇咁尖。我硬係覺得咧個即係一笑上嚟咧個下巴好尖啦，好怪咯。淡妝，淡妝你見過淡妝未啊？但係我由好細個開始就已經化妝，就算我讀緊中學嘅時候呢，我都有偷偷地化妝咯。跟住有陣時係會俾老師發現嘅，同埋戴 con 同埋化妝。跟住有時俾老師發現呢，佢就叫我除，跟住叫我卸妝。係中意化妝，中意到呢個程度。其他嘢都冇乜點犯過㗎，除咗遲到之外，跟住但係就化妝呢樣嘢呢，就真係自己好中意。同埋我發覺咧，我近排咧，因為我係好中意側睡嘛，跟住咧，我發覺咧，哇，個條頸咧真係有啲唔係好掂啊！聽日又要去拍下骨啊！你見我唔化妝都靚，唉，你係最好嘅。其實我覺得同齡有好多人嘅皮膚都係好好喎。Hello，軒軒，佢哋入咗嚟啦，俾你哋睇下佢啊，俾你睇下 Lacy， 哎呦 Lacy， 跟住我一叫 Lacy 咧，吉吉又過嚟啦。冇啊，我冇男仔追我㗎，嗱你問下佢啊嗱。中學嘅時候有嘅，但係就真係唔多喎，點有嘅？Lacy， 吉吉係啊，吉吉仲要介紹呢個係吉吉，哎呦，吉吉好靚嘅吉吉，寶貝未入嚟啊！寶貝唔知去咗邊啊！寶貝啊！其實我都好想講俾大家知嘅，但係屋企人唔想我講。遲啲啊，遲啲如果加入咗公司嘅話呢，加入咗呢個新公司嘅話，可能就會講。係啊，長毛芝娃娃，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佢哋真係。唔係咁方便啊，因為我同我細佬一齊住嘅，所以就費事影出嚟。吉吉啊，吉吉3歲今年，寶貝7歲，吉吉同埋 Lacy 都今年3歲。細個嘅時候呢，我就真係其實我係好早就已經知道咩叫鍾意，所以呢，就細個嘅時候呢，就試過已經暗戀一個師兄嘅。嗰陣時其實已經係傳到全校都知啊。當然啦，我哋最後係冇一齊嘅，因為其實我淨係講咗俾一個女仔知我鍾意呢個師兄，跟住呢，但係呢，變咗，因為佢講咗俾人哋知啦，咁你知道㗎啦，一傳十，十傳百，跟住呢，最後變咗好多人都知。再送一隻紙娃娃要唔要？要咩？其實我前排咧真係好想養多一隻嘅，跟住就因為咧人哋喺度講話乜嘢四個口，即係4隻狗，因為上面2個口啦，下面2個口，跟住犬啦，就氣字啊嘛，跟住就話咁養4隻狗咧先會成大器。跟住我就，其實我自己本身都好想養多隻嘅，想養一隻白色嘅，但係就，我覺得自己未有能力去照顧咁多隻咯。
嗰陣時其實好純情啊。你要問翻佢咯，我真係唔知啊，我都唔知佢諗緊咩。但係我記得嗰陣時真係好純情咧，就係因為嗰陣時未有電話啦，跟住咧，因為我屋企嗰陣時都唔算真係好窮啦，跟住就冇電話啦，跟住咧就翻到屋企咧就即刻，因為我 Form 1嗰陣時，跟住我就即刻跑翻屋企咧就開 MSN， 因為嗰陣時好難得咧問佢攞到 MSN， 跟住一攞到佢 MSN 咧就跑翻屋企開咗個 MSN 問佢 Hello， 跟住佢就 add 咗我啦，佢知道係我嘛，因為得我一個問咗佢攞 MSN 啫嘛，跟住就成日都喺 MSN 度同佢傾偈，係好純情嘅。跟住就知道佢有返教會啦，跟住我就自己又去返教會啦，跟住成日喺度偷睇佢，但係就好似由頭到尾都冇去表白，有冇表白咧？我有冇同佢講咧？但係其實依家諗翻起都唔知點解自己中意佢，可能佢陽光啦，同埋咩，同埋點解，即係我都有一個原因嘅，係好記得嘅，因為始終係好純情啊嘛。我冇玩 ICQ 喎，我就係玩 MSN 咯。但我媽咪好似有玩 ICQ， 跟住點解會真係突然間有好感咧？就係嗰陣時咧，我第一日翻學咧遲到喎，跟住咧咁我嗰間學校咧有啲嚴格，因為始終係嗰啲Band 1嗰啲中學咧，即係你一遲到唔係佢可以食晏遲到嘅，但係咧你一出咗去食完晏翻去咧，跟住咧如果你一遲到咧，佢就要留堂罰抄，跟住我就晏晝就係、咁啱就真係冇預啱時間啦，咁我第一次啊嘛，跟住咧就遲到，跟住就要留堂罰抄啦。跟住佢就同我講話有咩幫到你啊？因為我第一日入呢間學校，我都咩都唔知，都唔知係罰抄又唔知喺邊度罰抄，又唔知揾邊個老師罰抄。跟住咧佢就特登嚟問我學妹有咩幫到你咧？咁啊，跟住就心諗呢個學兄咁好嘅，跟住就都未嘅，因為我一路罰抄咧，佢一路陪住我，跟住就覺得呢個學兄真係好好啊，跟住就有啲感覺。你睇嚟真係好中意佢喎，你加油啊！經常轉貼去表白嚇，其實依家嘅自己，我發覺咧，以前嘅我 I 啲咯，依家嘅我咧就越嚟越 E，唔係以前個我 E 啲，依家越嚟越 I 低能，傻傻地。Hello 表弟，因為我唔知點解咧，開始會對人有啲避忌，跟住同埋有啲我唔知點樣講，我覺得唔係好敢去同其他人講嘢，咁所以就變相咧，新識嘅朋友多數都係佢哋撩我講嘢，但係其實讀中學嘅時候咧，我有去主動去撩我而家最好朋友嘅嗰個女仔，我就話 hello， 因為我開學生日㗎嘛，我9月1號生日㗎嘛，跟住話 hello 你好啊，我係邊個啊，我今日生日啊咁樣咯，我今日同佢講喎，跟住話 hello 你好啊，生日快樂咁樣咯，跟住我哋就做咗朋友啦。同埋咧，寶貝咧，即係我隻狗啦，我又係好開心嘅，因為我係買咗佢翻嚟啦，因為佢嗰陣時已經係滯留，即係8個幾月啦，我覺得佢又樣衰衰咁樣啦，跟住啲毛又塌晒啦，覺得嗰度又好噏得喎。